好，咁樣大家好啊！我哋歡迎大家今日嚟到我哋呢個各個工作坊啊！我個名咧係 Gloria，我咧就係輔導心理學家嚟嘅，我係嚟自聯合那打素社康服務嘅。咁咧我哋呢一兩個星期裏面咧，都的確喺我哋身邊裏面係經歷咗好多啦。我唔知咧今日有機會嚟參加呢個工作坊嘅大家，有冇都經歷過一啲場景咧？就係呢兩個禮拜裏面見到身邊嘅人咧係有啲唔開心嘅狀況嘅。咁但係咧，我哋又唔知點樣去同佢哋去傾啦，唔知點樣幫手啦咁樣。咁作為一個都唔係專業嘅我哋嘅時候咧，其實都幾難去思考嘅咁樣。咁我諗如果你心入面咧都諗到有呢啲情景嘅時候咧，你今日都可以懷抱住諗下呢個情景嘅時候咧，繼續進入我哋呢個工作坊裏面咧，去聽多一啲嘅咁樣。咁嗱，我哋今日工作坊裏面咧，好榮幸啦，我哋就邀請咗姚家聰醫生，佢咧就係專科嘅精神科醫生嚟嘅。今日裏頭咧，佢就會以精神科醫生嘅角度裏面咧，同我哋分享更加多。嗱，咁事不宜遲啦，我哋第二個部分裏面咧，又會分享多少少由我自己啦，講多啲情緒支援嘅一啲技巧嘅。咁我哋時間不如就交翻俾姚醫生啦。好，我哋歡迎姚醫生先。好，好多謝Gloria 頭先嘅介紹，同埋好多謝呢個安排咗呢一個工作坊，因為喺呢個時間咧，實在係一個困難嘅時間，對全香港嘅市民嚟講，今日咧呢一個輔導技巧情緒支援嘅工作坊咧，其實咧就我相信係嗰個時間上邊咧，我哋即係希望可以係喺呢件即係一個咁大嚴重嘅事件，大埔呢個火災咁嚴重嘅事件之後咧，我哋咧希望咧有多少少嘅資料俾到大家。好，咁我哋咧就喺呢個，因為係一個情緒支援嘅工作坊啦嚇，咁所以咧我哋首先咧要認識一下嗰個情緒究竟係咩嚟嘅咧咁樣樣。咁好簡短咁介紹一下咧，就其實我哋喺每一個人咧，其實咧都有我哋嗰個嘅感受到我哋嘅情緒嘅。咁啊咩叫情緒咧？情緒就係因為我哋係受咗啲刺激而產生嘅我哋嘅身體同埋我哋嘅心理嘅反應。咁呢一個反應本身咧，其實咧係有多樣化嘅嚇。咁就我舉例啦，譬如話，當我哋係感覺到焦慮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可能我哋嘅肌肉就會覺得繃緊啦，我哋嘅心跳會覺得快啦，甚至有時覺得快到咧，好似個心要跳出嚟咁樣樣噶，呢啲極端嘅情況。咁甚至咧，有時咧，我哋係會係覺得心口翳悶啦，甚至咧係會咧覺得咧，我哋嘅全身咧，或者係尤其是啲手心嘅地方咧，係容易出汗。好啦，咁情緒本身咧，其實咧係主要咧係可以講話有四個主要嘅元素。咁咧就包括啲咩咧？就係首先就係同情緒相關嗰個嘅嗰個生理嗰個嘅反應。咁呢個生理嘅反應就係我剛才所講嘅嗰啲唔同嘅我哋身體嘅唔同器官、唔同嘅身體嘅部分咧。當我哋焦慮或者係當我哋個人係覺得係唔開心、抑鬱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有生理嘅反應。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我哋嗰個主觀嗰個感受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感受，究竟我哋覺得究竟呢一個面對嘅壓力或者面對嘅事情，究竟佢係我哋喜歡啦，定係我哋唔喜歡嘅咧？我哋平時我哋接觸過嘅，定係我哋未接觸過嘅咧？呢個就係我哋嘅主觀嗰個感受。我哋嘅認知嘅評估都好重要啊，因為我哋咧係遇到壓力嘅時候咧，我哋咧係對嗰件事情或者對嗰件事件嘅人咧，我哋都會有一個自己嘅評估喺裏邊嘅。咁呢個評估咧本身咧就可能係包括咧，我哋覺得呢件事究竟佢對我有冇一啲嘅危險性啦，或者係呢一件事咧對我咧究竟有啲咩嘅影響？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嘅行為嘅傾向啦。咁當我哋即係經歷咗啲情緒嘅時候咧，我哋嘅行為咧就相應嚟講咧，我哋係會有一啲嘅反應嘅。舉例，我哋遇到一個危險嘅時候咧，我哋係會去逃避佢。好啦，咁我哋頭先提到咧，情緒本身咧有咁多個元素喎。咁其實我哋每一日都經歷緊嘅。咁但係咧，當呢啲情緒嗰個感受咧係受到一啲困難或者遇到一啲嘅騷擾嘅時候咧，一啲情緒困擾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一啲特別嘅感受。正如最近即係咁嚴重嘅事故發生之後咧，我哋咧其實咧，我相信呢啲即係以下呢幾種感受咧，或者情緒困擾咧，大家咧可能都曾經經歷過。咁包括咩咧？首先就係震驚啊，因為成件事我哋發覺原來係一個咁重大嘅事，
咁於是咧，我哋咧就感覺到真係呢件事，我哋可能從未見過嘅。咁跟住熱落嚟咧，我哋可能會有焦慮嘅反應啦。跟住咧，我哋亦都會為着受災嘅人同埋佢哋嘅家人咧，我哋係有傷感同埋抑鬱嗰個嘅情緒嘅困擾出現咗啦。好啦，今次呢一件事嗰個特別嘅地方在於咩咧？首先咧，我哋咧其實咧主要嘅情緒困擾咧係有兩大類。哀傷同埋創傷呢兩大類咧，喺今次呢件事件裏邊咧係尤其係嗰個關係尤其係大。咁平時我哋如果係遇見哀傷嘅事件，可能失去親人咧，其實我哋都需要咧係有啲時間同埋有一個過程咧，去到到最後我哋係去適應同埋接受佢。但係今次咧，其實咧唔止係哀傷，其實仲有創傷嗰個困擾出嚟。咁所以咧，大家可以想像得到啦。如果係當有哀傷嘅時候，我哋有時嗰個要適應佢同埋接納佢嘅時候咧，都要有時都唔容易嘅。但係咧，如果再加埋創傷呢一個效果落去嘅時候咧，其實咧對於我哋嗰個情緒嘅困擾咧，大家可想而知，當中咧其實咧嗰個打擊係有幾重。好啦，我哋可以講一講哀傷嗰個反應。通常咧我哋話咧哀傷係有啲過程嘅，或者甚至咧係有幾個步驟。咁但係咧大致上咧都係咧，我哋要明白，當失去至親嘅時候咧，其實咧唔係淨係失去我哋嘅親人，我哋其實咧係會有一段時間咧，我哋甚至會感覺咧失去我哋嘅自我。咁喺嗰個過程當中咧，我哋咧就會覺得有個迷失啦。有時甚至會問自己，究竟我而家家庭裏邊我嗰個角色係啲咩咧？當我失去至親嘅時候，咁呢啲感覺咧，迷失嘅感覺咧，就會令到我哋咧係唔能夠集中嘅精神。好啦，雖然係咁喎，但係咧，我哋嘅心裏邊咧，喺嗰個哀傷嘅過程當中咧，好多時都希望盡快係同嗰個逝者去重聚。因為我哋不嬲係同佢一齊生活噶嘛，咁但係如果咧突然間我哋失去咗我哋嘅親人嘅時候，我哋會即刻會好懷念。我哋基本上就係我哋平時生活每日都見到嘅親人，突然間喺我哋嘅身邊係唔見咗啊！咁而喺呢個過程當中咧，尤其是喺初期咧，有時我哋甚至會感覺到咧係逝去者係仲喺我哋嘅身邊啊！咁大家唔使擔心，呢個其實會係正常嘅感覺嚟嘅。咁同埋咧喺個過程當中咧，我哋有時亦都會去嘗試去揾啊，去找尋，係找尋啲咩咧？係找尋咧究竟即係逝去嘅親人，佢哋嗰個平時究竟佢哋去邊度？我哋可能去嗰度揾佢甚至咧係我哋想揾翻係我哋同嗰個逝去嘅親人咧，我哋大家依然一齊喺度嗰種嘅感覺，尤其是嗰種溫暖嘅感覺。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初期咧哀傷嘅嗰個經歷咧，就係比較常見嘅一啲嘅經歷。好啦，咁跟住咧就係我哋講創傷嘅喎。如果佢創傷咧，就我哋講緊有啲叫做 trauma 啦。咁咧創傷裏邊咧，其實咧就首先咧我哋就知道一定要經歷咗一個咧係即係唔常見嘅唔尋常嘅經歷。咁呢個咧就叫創傷。OK，好啦，咁創傷之後咧，我哋每一個人會有啲咩嘅反應咧？咁樣樣，咁以下咧就係呢幾樣常見嘅反應。第一咧就係一啲侵入性質嘅感覺或者症狀啊，例如係啲咩咧？我哋可能咧係嗰個創傷個經歷咧，係令到我哋有啲記憶。咁而呢啲記憶咧，就會咧佢會好似好主動性咁樣去侵入我哋嗰個腦海裏邊。我哋唔想諗嘅噃，但係咧佢會自動出現，主動侵入嚟我哋度。咁所以大家想象得到啦，呢一啲創傷嗰個症狀咧，其實咧係幾難受㗎。咁除咗咧係呢個侵入性嗰個嘅一啲嘅思想或者係一啲記憶之外咧，其實另外一個常見嘅咧就係夢境，就係侵入性嘅夢境，就係我哋唔希望一啲咁嘅夢境，尤其是係關於嗰一個創傷嘅經歷。但係呢啲夢境咧就唔知點解就會喺我哋睡眠嘅時候咧，就偏偏就要出現啦。咁呢啲當然亦都會影響到我哋睡眠嗰個質素。好啦。另外一樣咧就係迴避行為啦，咁咧就咩叫迴避咧？就話咧好明顯創傷就唔係一個好嘅經歷嚟嘅。咁喺創傷發生咗之後，經歷咗創傷之後咧，
咁我哋有個傾向咧，我哋係會避開一啲可能會令到我哋諗起嗰個創傷嘅一啲嘅事件，或者係一啲嘅地方啊，甚至咧有時咧我哋咧係會避開嗰個地方。明明嗰我哋應該係嗰個目的地咧，應該要經過嗰個以前令我哋創傷嘅地方嘅，但我哋要繞路去行，我哋要運路行，我哋因為唔想經過嗰個地方，因為當我哋一接近經過嗰個地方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好重嘅焦慮嘅感覺會出現。好啦，另外就係負面嘅思想同埋情緒啦。咁呢個咧係包括啲咩咧？係包括咧係可能有一啲嘅自責嘅一啲嘅諗法。尤其是咧係當經歷呢個創傷嘅時候咧，可能係有親人係離世咁嘅時候咧，而當時咧自己亦都在場或者係喺附近嘅時候咧，咁就會有一個自責嘅諗法啊，點解當時我冇其他嘅安排，會令到呢件事係唔會發生咧咁樣？咁所以咧呢個咧有啲負面嘅思想，再加上咧就話咧，有時我哋咧喺呢個創傷嗰個過程當中咧，我哋發覺我哋唔記得咗某部分嘅事情㗎，例如咧嗰個創傷之前發生過某啲嘅事咧，我哋發覺咦原來經歷咗創傷之後咧，我哋咧係有某啲位咧，我哋係唔記得咗佢嘅。咁呢個咧，其實咧，我哋唔係唔記得，可能我哋咧係將我哋嘅一啲嘅某啲嘅記憶咧，其實咧係將佢係壓抑咗。咁當然啦，隨住呢啲嘅負面思想咧，就自然就有啲負面嘅情緒，就我哋可能就會係即係對周圍嘅事咧係失咗個興趣啊，甚至咧好似冇咗個動力咁樣樣啊。呢個咧就係喺創傷裏邊咧都係常見嘅一啲嘅症狀。好啦，另外一個好重要嘅咧就係一種過度嘅警覺。過度嘅警覺係啲咩嚟嘅咧？就係我哋好似時時都覺得自己好似好繃緊啊，好似好甚至可以話好焦慮，因為我哋好似好擔心咧，以後好多事咧係可能會再發生。咁於是咧，當我哋係譬如係我哋咧係聽到一啲嘅警號聲啊，或者係一啲嘅緊急服務嘅車經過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覺得聽到嗰啲聲，我哋就會有種成個甚至會跳起嘅感覺。有時甚至咧係會當電話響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好似有種感覺係成個人跳起。咁呢個就係一種過度警覺嘅感覺。咁大家可以想象得到啦。如果當一個人係喺過度警覺嘅狀態之下咧，其實好明顯係會影響到佢嘅睡眠。啊，因為咧佢過度警覺情況之下咧，其實佢對佢入睡咧係會有好大嘅影響。咁另外一樣咧就係當佢係有呢個警覺嘅情況之下咧，佢有可能連佢嗰個嘅脾氣都會差咗嘅喎。啊，佢可能咧係容易咧係甚至係有一啲嘅暴力嘅行為出現，因為佢發脾氣可能會掟嘢啊等等咁樣。咁所以咧呢個嘅影響有時都唔細嘅。好啦，咁創傷裏邊咧亦都有一種嘅症狀咧係叫做解離嘅症狀。咁其實解離嘅症狀咧係咩嚟嘅咧？就係我哋嘅狀態當中咧係會係有一啲同嗰個現實咧喺一段短暫嘅時間咧係相對嚟講好似脫離咗咁樣嘅。咁例如係點樣樣咧？受過創傷嘅人咧，可能會有試過一啲經歷咧，就係話佢會覺得佢自己可能同自己嘅感覺咧係一個脫離咗，自己咧甚至可以變成咧係一個觀察者咁樣嘅角色，係雖然自己嘅身體裏邊咧係有唔同嘅感覺，尤其是當佢焦慮嘅時候，但係咧佢會覺得好似唔係佢自己嘅咁樣樣。咁另外咧，佢亦都可能咧係同佢周圍嗰個環境咧，好似有啲脫離咗嘅感覺。嗱，佢會覺得周圍嘅事物咧，甚至周圍嘅人咧係唔真實。嗱，咁呢啲都係一啲解離嘅症狀。另外仲有一樣咧，我哋叫做 flashback 或者係閃回嗰個嘅情況，就係點樣樣咧？就係個人咧可能覺得當時嗰個 trauma 或者係嗰個創傷咧，佢咧係突然間好似係出現翻，甚至咧覺得自己係進入翻嗰個創傷嗰個嘅環境當中。咁呢個咧就係嗰種 flashback 嘅感覺。呢個亦都係解離嘅症狀之一。好啦，咁好多時咧，我哋咧就講起創傷咧，我哋就會話係咪即時就會發生㗎呢啲症狀？咁其實咧，多數都係多數都係即時就會發生。咁但係咧，亦都有一啲個案咧，佢係會遲啲先至開始嘅噃，甚至咧可以咧喺創傷之後超過6個月後先至開始都有嘅。咁所以咧，
喺一個重要嘅創傷、重大嘅創傷之後咧，其實咧，如果係有機會嘅咧，我哋甚至係應該要跟進翻受影響嘅人士，或者係潛在受影響嘅人士咧。如果我哋有一段時間去跟進佢咧，我哋就可以喺創傷之後嘅一段時間，可能甚至係幾個月後咧，我哋可以好適時嘅、好快嘅咁樣去識別到呢啲情況出現咧，我哋俾到佢適當嘅幫助。好啦，程度唔同程度嘅反應咧，其實咧就好明顯啦，就唔同嘅人士咧會有唔同程度嘅反應嘅喺創傷之後。咁咧就主要咧係有3種嘅情況咧喺創傷之後咧會出現。咁首先咧就係呢個急性嘅壓力症啦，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 acute stress disorder 啦。咁咧通常咧就係喺創傷之後大約3日至到1個月之間咧嗰段時間發生嘅啊。咁佢通常咧嗰個即係維持嘅時間咧，相對咧係比較短啲。咁但係咧喺呢一段比較短嘅時間裏邊咧，其實咧嗰位人士咧其實亦都係需要幫助，因為咧嗰段時間咧佢感受咧係可以好痛苦嘅，係可以好辛苦嘅。咁嗰段時間咧，如果我哋能夠適時俾到幫助俾佢咧，亦都可以令佢解除咗好多嘅困難。好啦，第二樣咧就係創傷後壓力症。呢個講緊嘅咧就係當呢啲唔同程度嘅反應咧，佢維持超過1個月喎，咁甚至可以幾年都有喎，甚至可以更加長時間都有。呢一樣咧就係我哋所講嘅平時我哋聽到嘅 PTSD 啦。咁呢度或者我講少少歷史，就創傷後壓力症咧，咁初咧其實咧就係主要咧就係講緊係喺戰爭裏邊啲軍人。咁當佢哋咧係打完仗之後，或者咧係當佢哋個工作，佢哋嗰個需要負責嘅工作完成咗之後咧，佢翻去佢自己嘅國家裏邊咧，發現到佢哋有呢啲創傷後壓力症嗰啲症狀。咁呢度係講戰爭嘅軍人，但係咧其實咧，如果你話講起社會裏邊即係唔係講軍人喺社會裏邊嘅創傷後壓力症喺邊啲時間開始嘅咧？咁樣。係多啲人做研究，或者多啲人係認識嘅咧。原來咧就喺1942年嘅時候咧，就喺美國嘅波士頓嘅大火之後咧，就多咗研究啦，去睇下究竟大火之後個唔同嘅受影響嘅人士，無論係受傷嘅人士又好，或者佢哋嘅家人啊，原來咧發覺咧都有一啲類似嘅。呢個係創傷後壓力症嘅症候走出嚟喎，咁樣，於是咧就越嚟越多人去研究啦，跟住咧亦越嚟越多嘅一啲嘅治療嘅方式咧，亦都係揾到出嚟啦。好，咁另外咧就係適應障礙症啦，呢啲就係我哋所講嘅 adjustment disorder 啦。咁呢個咧就係當譬如話舉例，當喺有一個好重要嘅、好重大嘅創傷發生咗之後，但係咧嗰個人嘅佢嗰啲症狀咧，又未去到呢個係 PTSD 創傷後壓力症佢嘅嚴重性，或者咧又未滿足到嗰個創傷後壓力症嗰啲嘅症狀嘅時候咧，咁我哋咧都會俾呢一個適應障礙症嘅診斷俾佢嘅。咁適應障礙症咧就有啲咧甚至咧係可以超過6個月喎。譬如咧。當個創傷之後咧，佢有好多嘅影響，譬如對嗰位人士影響都好多，可能喺佢嘅日常生活啦，喺佢嘅職業啦，或者甚至喺佢嘅家庭生活上邊有好多影響嘅。咁呢啲影響咧，其實咧嗰個人咧，佢都需要逐步去適應㗎。咁大家想象到啦，佢啲症狀咧係可以超過6個月咁長。好啦，治療方案方面啦，咁咧就對於創傷後嘅人士咧，其實咧我哋第一件事嘅好重要嘅就係要睇下佢有咩即時嘅需要嚇。咁呢個咧佢可以包括佢自己嘅生活上邊嘅所有嘅需要，我哋咧係需要幫助佢嚇。呢個係需要唔同嘅部門啊、唔同嘅持份者咧一齊去幫佢。咁同時間咧，我哋亦都要記住就話要俾一個安全嘅空間俾佢，因為咧通常創傷咧，就係面對一啲危險之後嘅經歷嚟嘅，咁所以咧，喺經歷個創傷嘅人士咧，佢哋如果係喺嗰個創傷後咧，佢哋有種感覺係覺得好唔安全，甚至有時佢會有啲好負面嘅諗法，就會覺得周圍都係危險嘅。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其實咧係難去幫佢，所以我哋首先我哋要俾到安全嘅空間佢。呢個係包括咩咧？包括係佢周圍
嘅生存生活嗰個空間係要安全。另外咧，亦都係要俾到個安全嘅心理嘅空間，要有人陪伴佢，令佢覺得咧嗰個係一個安全嘅地方，咁佢先至會繼續咧去經歷，或者甚至咧佢係會減少佢嗰個即係創傷之後嗰個影響。咁所以咧呢一點係非常重要。好啦，另外一個治療方案當然就係心理治療啦。好似頭先阿 Gloria 佢提過，就係話即係輔導治療方面咧，心理治療方面咧，其實咧對於呢個即係創傷後嘅人士咧，其實係非常之重要，亦都可以話係一個好主要嘅治療方案添。咁一陣間我就交翻俾阿 Gloria 去介紹啦。好啦，跟住咧就係藥物治療啦。咁亦都有唔少嘅藥物咧係會幫到創傷後嘅人士㗎。咁尤其是咧，當佢哋咧係有呢個抑鬱同埋係有呢個焦慮，甚至係有呢個即係創傷後壓力 PTSD 嘅病徵出現嘅時候咧，唔少嘅藥物都有幫到。例如係啲咩咧？例如係血清素啦，血清素都有好多種㗎。咁另外咧就有啲其他嘅有關嘅藥物，尤其是係可能包括埋一啲係可以幫助嘅人咧，係安靜嘅藥物咧，有時都幫到喺呢個急性嗰個嘅壓力之後咧嘅人士嘅。好啦，另外咧跟進需要啦，點解咧？因為咧頭先都提到啦，因為咧喺創傷之後咧嗰個影響咧，有時真係都頗為長期嘅。咁所以咧，我哋要跟進咧每一位人士咧，就同埋加埋佢哋嘅家人佢哋嘅需要。好啦，有一樣要注意嘅就係話咧，喺創傷之後咧，嗰個情緒好多時都好複雜即係除咗頭先提到嘅嗰啲焦慮啊、抑鬱啊等等之外咧，唔安全啊之外咧，另外仲可能會夾雜咗一啲，譬如係憤怒啦，或者係覺得點解呢件事會發生啊等等，呢啲唔同嘅複雜嘅情緒咧，我哋都要理解咁所以咧喺呢個創傷之後咧，我哋其實要注意嗰個嘅情緒咧，其實係一個好複雜嘅情況。好啦，跟住咧就係唔同嘅人咧，佢個性格咧，其實咧係會令到佢對創傷嘅反應都有唔同㗎。因為有啲人咧，可能咧佢平時佢遇到壓力嘅時候咧，佢有好多方法去幫自己，好多方法，好多周圍有好多即係好識得去揾方法去幫自己咧減輕嗰啲壓力嘅影響㗎。另外亦都有啲人咧，可能咧佢比較依賴性多啲嘅，佢好依賴人哋去幫佢嘅。咁我哋咧要睇埋呢啲唔同嘅性格咧，咁我哋咧喺個治療方案方面咧就會比較全面啲啦。咁另外當然就係嗰個事件，即係嗰個創傷事件嗰個嘅持續嘅報導，重複嘅報導，呢啲咧其實咧亦都會影響到咧我哋即係受災嘅人士同埋咧佢哋嘅家人同埋普羅大眾。因為咧持續嘅報導咧，其實我諗過去嗰2個星期，我哋大家都係不停咁樣係收到呢啲唔同嘅信息。咁呢啲信息咧，其實咧係有啲我哋真係想知道嘅，但有啲咧其實後尾我哋諗翻下，其實我哋未必需要睇太多嗰個畫面嘅喎咁樣。咁所以咧，我哋要諗下究竟啲持續嘅報導對我哋嘅影響係點咧？咁好啦，另外就係繼發性嘅創傷壓力，呢啲我哋所講嘅咧就比較間接嘅創傷壓力嘅。咁就當一個人咧，如果佢持續係收到一啲信息嘅時候咧，咁就嗰啲信息係關於係一啲嘅好嚴重嘅創傷嘅事件嘅時候咧，其實對嗰個收到信息嘅人咧，其實都會有影響。咁另外咧就係我哋要留意埋咧，就係唔係淨係受災嘅人士，我哋要留意埋當日去救援嘅人士，佢哋受到嗰個創傷嘅壓力係點樣樣咧？其實佢哋亦都係高危嘅一群嚟㗎。佢哋其實咧都需要我哋嘅支持，都需要我哋嘅幫助。好啦，另外咧就係創傷之後咧，有時會產生嘅就係持續嘅生活上嘅困難咧。其實咧，我哋亦都要繼續要留意嘅。咁就喺創傷發生之後咧，我哋要留意咧，受影響嘅人士咧，佢本身嗰個情緒病有冇情緒病嘅病歷咧？如果佢本身又有病歷嘅時候咧，我哋要更加要留意啦。就佢會唔會因為今次創傷嘅事件令到佢個病係復發咧？我哋要留意佢嗰個進展。咁另外咧，佢以往有冇啲自我傷害嘅病歷啦？因為呢啲都會影響到我哋嗰個評估㗎。咁其他嘅病歷都重要嘅，譬如咧係有啲尤其是係長者。咁如果佢本身係有身體上嘅毛病，身體上嘅需要慢性疾病需要長期醫治嘅時候咧，咁佢遇到創傷之後咧，有可能咧佢嗰個對佢嗰個治療亦都會有影響，同埋對佢身體健康都會有影響。好啦，另外一樣，如果嗰個受災嘅人士如果佢缺乏咗家庭支援嘅時候咧，
究竟有邊個可以幫到佢咧？其實就係喺呢啲時間，佢最需要社會嘅支援。咁大家亦都可能都好擔心啊，會唔會有自殺風險㗎咁樣？咁其實咧，我哋要留意嘅喎，因為咧尤其是喺呢個創傷後嗰個壓力症狀嘅時候咧，我哋要留意埋有冇嗰個自殺嗰個嘅傾向。例如，當嗰個人士咧，佢係表達失去希望啦，佢拒絕我哋嘅幫助啦，或者咧佢好明顯咁樣同你講，佢表達咗自殺嘅念頭啦，或者我哋喺觀察上睇到呢一位朋友咧。佢係持續咧，睇到佢係好嚴重嘅不安，睇到佢咧係左又唔係右又唔係嘅時候咧，我哋要留意啦。佢其實係好需要嘅即時嘅幫助，同埋咧，當佢哋咧係甚至係喺個口頭上去向人哋交代佢嘅安排咧，我哋又要小心佢嗰個自殺風險係點樣，我哋就要適時咁樣去尋求幫助啦。好，咁求助嘅途徑咧，其實都唔少嘅。咁喺香港咧，其實咧，我哋大家咧我呢度咧列咗一啲名稱出嚟啦。咁其實咧，就我唔想將一啲細節寫出嚟啦。咁大家只需要咧，如果你喺網上邊，你用呢啲字去揾去 search 咧，其實咧你就可以揾到有關嘅服務㗎啦。包括咩咧？情緒健康熱線啦，精神健康綜合社區中心啦，即係我哋簡稱嘅 ICCMW 啦。地區嘅輔導服務啦，呢個會有係即係社會福利署同埋 NGO 佢哋嘅輔導服務啦。就哀傷輔導服務，我哋亦都香港有啲特定嘅有經驗嘅哀傷嘅輔導服務中心咧，係會提供緊呢啲有關嘅服務。另外咧就係醫管局精神健康服務啦，呢個當然啦，即係呢個係包括好多樣嘢嘅，其實包括埋急症室啦，包括埋呢個專科門診啦，同埋咧包括埋醫管局裏邊嘅，例如係嗰個社區精神健康服務嘅團隊啦，佢哋亦都可以咧係俾到適時嘅照顧俾大家啦。咁另外咧就係其他精神科啦，或者係輔導嘅服務啦。咁呢啲服務本身咧就可能係由 NGO 去提供啦，亦都可能係由啲私家嘅機構去提供都有㗎。咁另外咧就係緊急嘅服務啦。真係喺緊急嘅情況之下，好似我哋頭先提到，如果有啲即時嘅風險發生嘅時候咧，我哋咧就需要去尋求呢個緊急服務嘅幫助啦。好，咁跟住我有一啲建議俾大家嘅。咁咧就如果係咧。大家對自己方面嘅一啲嘅照顧方面咧，咁記住就係話咧，首先要好好照顧自己。我哋每一位市民要好好照顧自己，因為只有我哋照顧好咗自己之後咧，我哋先至可以關心到同埋幫助到我哋身邊嘅親人、朋友、同事。咁所以呢個好重要，記住我哋咧喺呢段時間咁困難嘅時間咧，我哋更加要保持我哋平時嗰個嘅生活節奏啦。包括睡眠啦、飲食啊、運動啊等等啦，咁同埋咧要記住保持社交接觸啦，就唔好喺呢段時間咧，我哋匿埋，每日淨係接收資訊，但係我哋咧又唔同人去分享，就記住要避免呢一樣嘢，一定要同人有社交上嘅接觸。咁咧就鬆弛練習啦，如果大家覺得有需要嘅時候，你可以喺睡眠之前啦，或者係起碼甚至你每日做兩次、三次嘅鬆弛練習，包括係肌肉鬆弛啊、呼吸鬆弛練習啊等等，呢啲其實都會幫到我哋。咁同埋減少接觸同呢件事件有關嘅圖片同埋影片啦，就同埋另外我哋都要明白，任何嘅創傷之後咧，嗰個復原咧係需要有個時間同埋需要有個過程嘅。同埋有需要嘅時候咧，我哋要尋求支援同埋幫助啦。好啦，對我哋嘅身邊人又點樣樣咧？咁好明顯啦，我哋係需要聆聽佢哋。咁你係用我哋嘅心去聆聽。呢個咧係好重要嘅。因為咧我哋係令到咧對方咧係知道係有人關心佢。咁另外咧，我哋都要向心説話噃，即係話咧，我哋咧係要向翻對方，我哋嘅身邊人嘅心去説話。我哋咧要睇到佢嘅需要，因為佢嘅需要咧，其實就喺佢嘅心裏邊。於是咧，我哋如果要同佢講翻一啲説話嘅時候，嚟安慰佢嘅説話嘅時候啦，尤其是安慰嘅説話咧，我哋記住，我哋係向住佢嘅心講。好啦，另外我哋好重要啦，就係作為朋友啊、同事啊、親人咧，陪伴同埋同行咧係好緊要嘅。喺呢一段時間，就亦都要明白咧，對方咧。亦都係尊重咧對方咧，佢嘅復原咧係需要時間同埋過程嘅噃，係急唔到㗎，係要時間嘅。咁同埋咧係我哋要避免一啲所謂批評啦。其實所謂批評嘅意思咩咧？我舉例啦，譬如話有啲人可能話我以前遇到邊個朋友，佢好快就復原㗎咯喎，咁樣。
但我哋要記住喎，我哋面前嗰位朋友，我哋面前嗰位同事咧，可能佢係佢自己特別嘅情況，好似我哋頭先提到啦，性格啊，或者其他嘅因素咧，佢嗰個需要咧係可能同我哋以前遇過嘅情況咧係好唔同㗎。啊，咁同埋咧，要記住咧就要跟進佢哋嘅狀況。我哋唔係淨係聽咗佢一次啦，我哋要跟進翻、問候翻佢之後嘅狀況係點樣樣啦。同埋咧要鼓勵佢咧喺適當嘅時候咧要尋求翻支援同埋幫助嘅。好啦，咁我大致上咧要分享咧就去到呢度先啦。咁咧就祝願大家平安啊，尤其是喺呢一段時間同埋往後嘅日子裏邊咧，都可以大家個心咧可以安定落嚟，可以安靜落嚟，係可以繼續去行前面嘅路。咁我將呢個時間咧交翻俾阿 Gloria。哇！咁我哋都好啊，多謝余醫生啱啱咁好嘅一啲分享啊，係啊，自己都受益不少咁樣。咁嗱，我哋接住落嚟咧，就緊接都同大家聽完一啲喺一啲醫生嘅角度裏面睇到嘅資訊咧，咁我哋又講多少少就係話喺情緒支援或者我哋特別係啱啱開場所講嘅時候作為一位我自己都唔係專業人士嘅時候，咁我係點樣去幫助其他身邊有需要嘅人咧咁樣？咁嗱，我想帶出咧第一個重點咧，就係有時咧我哋都喺呢啲情況裏面好擔心自己講錯嘢嘅，即係會喺度諗其實會唔會其實我同佢講完之後，其實佢仲唔開心咗咧咁樣。不過我想帶出咧第一個大家都要記得嘅咧，就係其實我哋對於身邊為着你身邊嘅人咧，肯行出第一步嘅時候咧，其實已經係好重要嘅呢樣嘢。咁而我哋咧都去諗一諗就係。咦，褪後一啲，其實呢段時間嘅佢哋最需要啲乜嘢咧？其實其中一個咧好重要嘅咧係聆聽，係啦。我哋去諗下嗰樣嘢就係，其實佢哋係咪需要一個答案咧？乜嘢答案先至係啱咧？甚至乎經歷過咁樣嘅創傷事情嘅時候咧，冇一個答案係啱亦都唔想咁樣去發生嘅呢件不幸嘅事件。咁所以咧，終歸嚟講，其實我哋聆聽係好重要嘅。一個人有情緒困擾嘅時候咧，佢最需要嘅係被看見、被聽見、理解嘅。佢同你講完啲嘢，你接納佢嘅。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需要嘅並唔係一個答案。咁我接下落嚟咧，都會透過3個情形。大家又去討論一下，呢啲情形都係我哋日常裏面可能常常碰到嘅，咁我哋學下點樣一齊關心身邊有需要嘅人，做一個好嘅支援。受情緒支援嘅人士咧，我哋今日學習裏面咧3個大嘅重點嘅。第一個咧，啱啱余醫生裏面咧都同我哋分享咗喺醫學上面我哋點樣去評估，睇下嗰個人，個狀況其實需唔需要幫助咧？呢個係一個知識層面嘅吸收。第二個方面，我哋好重點嘅係，我哋有個心。啱啱余醫生所講我哋係非批判嘅聆聽，我哋俾支持。第3個好重要嘅係，我哋點樣去協助佢，去幫佢接駁翻一啲適當嘅治療或者支援咧今日個重點有一個都想大家記住要帶走嘅係，其實咧我哋唔係希望你可以做個診斷，係啦，診斷我哋交翻俾醫生、精神科醫生去做，我哋都唔係需要去做一個心理輔導員，係啦。但係我哋為着身邊嘅人，我哋想提供嘅係支援、諒解同埋協助佢哋盡快尋求到適合嘅治療同埋幫助。咁我哋繼續睇下落去啦。喺呢一 part 裏面咧，呢3個情景咧，其實我邀請咗我另外嘅2位同事 Eno 同埋 Tracy 去幫一幫我去分享下，因為咧佢哋都係喺周圍身邊遇到好多呢啲情景。咁不如第一個情景裏面，我交翻俾 Eno 同我哋講下係咩先，交時間俾你。係啊，Gloria，你咁樣講完咧，俾我聯想到其實我個朋友咧，佢叫阿明啦，佢最近喺社交媒體上面咧發布咗幾個都令人幾擔心嘅貼文。咁第一個貼文就寫住真係好攰，唔知做咁多嘢係為乜嘢喎。咁跟住仲有配咗一個灰色嘅背景，跟住過多2日咧，佢又發多咗個貼文，就係話自己覺得自己好多時都好多餘，冇咗自己，其實其他人都唔會發現。我哋其實本身咧都有間唔中傾下偈啦，但佢最近又越嚟越少覆我啲 message 喎。
咁我都想關心下佢，但係又唔知點樣開口，驚直接問咧就可能太直接，會令到佢唔舒服喎。咁 Tracy 啊，你覺得我應該點樣做啊？係啊，Eno，我都聽到你好擔心啦。咁呢個情況咧，其實我哋有啲地方都可以注意嘅喎。咁第一啦，喺社交媒體發放呢啲信息咧，其實係一種求救信號啦。有時人咧喺網上邊咧，反而係容易表達真正嘅感受嘅，因為咧佢哋未必能夠喺當面講啦。第二咧就係我哋見到朋友覆少咗信息，好似有啲疏遠，其實咧都係一個信號嚟嘅。好咧，值得我哋去主動關心佢哋啦。咁第三咧，私下關心咧，其實會比公開留言更加好啦。例如可能喺 Instagram 啊、Facebook 啊、Threads 上面嘅貼文咧，佢下邊去公開問佢你有冇事啊，其實咧會令到對方好尷尬，或者咧係唔想喺其他人面前回應啦，所以對方咧會覺得好難以當面開口。最後咧，其實我哋都唔好假設啦，亦都唔好作出去批判，同時咧可以用一個開放真誠嘅心咧去問嘅。係啊，咁 Gloria，其實你可唔可以分享多啲咧？我哋喺呢個情況有啲咩我哋係需要去注意或者係唔可以做咁樣㗎？好啊，多謝你哋去分享呢啲情景啊！我諗咧喺我身邊裏面，其實都好多人問呢一個情景嘅。我究竟應該點樣做先好咧？咁我啱啱咧 Tracy 都有去講到一啲方向嘅，就係，我哋可能私底下去關心佢會比較好啲。嗱，我可以咁樣去諗啦，就係話，可能你見到呢個貼文嘅時候咧，你未必需要，就咁樣直接就問佢，你呢排係咪唔開心啊？你覺得點？或許以你同佢嘅情分裏面咧，你可以用第二啲嘢，比如話約佢出嚟先啦。近排咧，我有一張韓團嘅海報啊，不過我就唔係好中意呢個團體嘅，我好似記得你係中意嘅喎，你想唔想要啊？不如我哋約個地方去交收先啦，咁樣。咁其實約到出嚟嘅時候咧，我哋又先至可以去關心下佢呢排覺得係點啊？咦係喎，你呢排係咪好忙啊？不過咧，我有時見到你啲貼文入面咧，我都有少少擔心你啊。你覺得點啊？呢排咁樣，又或者換個方式問下佢，好似都覺得唔知係咪有啲咩發生咗啦。不過如果俾啲空間，你又想同我去傾嘅話，你都可以揾我㗎，亦都未必需要話喺嗰一次裏面咧，我哋直頭已經諗住係我哋有一個2-3個鐘嘅情深對話，其實可能都未必去到咁樣嘅。我哋即係去接觸翻佢先，好似 Eno 啱啱去講我哋其實呢一排咧個接觸都少咗㗎啦，唔知係咪有一啲嘢都困擾緊佢，佢又需要一啲空間咧咁樣，咁呢啲都係一啲好嘅關心技巧嚟嘅。一啲如果係技巧上面嘅我哋要記住啦，我哋去關心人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留大部分嘅時間俾佢去傾訴㗎。我哋講個比例咧，大概係7:3。其實有時咧，我自己咧喺做 case 嘅時候咧，我講得更加少嘅，我可能1至2成嘅啫。我留大部分嘅時間，讓佢去知道我係聽佢，我俾時間、俾空間、俾陪伴佢嘅。我哋有時可能簡單地，係啊，咁嘅時候，其實佢哋已經知道我哋係聽緊㗎啦，或者有時我哋都可以反映下啲感受啦。咁樣聽起上嚟，經歷咁多嘢，都真係好辛苦啊！呢排，或者你亦都可以同佢分享一啲你觀察到嘅。比如咁講啦，如果有時我哋觀察到話，我即係懷疑你係情緒方面有啲狀況，咁嘅時候咧，好難去入手嘅，佢亦都可能好排斥嘅。不過如果可能你去講就係話，不過呢排我都見到你瘦咗好多，呢排我見到你好似好攰，咁可能係一啲外表上面嘅嘢，其實你係觀察到嘅時候，咁其實佢都唔能夠否認㗎，佢真係瘦咗好多。咁然之後，你先至繼續去問佢係咪唔知有乜嘢困擾你咧？咁嘅時候咧，就令到佢可能願意去講多少少啦咁我哋留意咧，就係呢個陪伴裏面咧，我哋可能避免去同佢講話你應該點點點啦，或者我哋有時我哋香港人都好急嘅，因為我哋有時好擔心緊張身邊嘅人嘅時候咧，我哋想俾啲建議。
即刻叫佢去做，或者係同佢講話係你其實呢種情況咧，我以前都試過。咁你急住去講嘅時候咧，其實點啊？即係變咗咧，你就做咗個中心啊。咁其實變咗咧，就佢係需要一個關顧同埋聆聽啊嘛。咁就做唔到咯嗰種情況。所以呢啲我哋都要留心嘅咁樣。咁我哋嗱呢度有一啲我哋關顧人嘅一啲重點啦嚇，即係有啲開放式嘅提問啦，一啲將心比己嘅關顧。啱啱姚醫生都有講啦呢樣嘢。咁我哋喺呢啲情況底下咧，有時可能我哋做嘅嘢唔係話需要好多，不過我哋個陪伴咧係好重要嘅，亦都讓佢知道啊，原來我喺度。如果你喺今晚或者往後裡面，你發現啊，如果我自己就咁一個人咧，我會好難受、好難過嘅時候，其實你識得喺嗰啲情況底下記得起我、揾到我，已經係一個好好嘅陪伴啦，咁樣。咁啊，我哋當然啦，喺呢個當中，我哋帶啲希望出嚟啦，帶啲希望就係可能常常喺情緒困擾嘅裏面咧，佢哋都會覺得係咪我就等於嗰個問題啊？或者係咪我以後都會咁啊？咁你就讓佢都知道就係情緒困擾好多個情況底下，好似啱啱姚醫生所講，我哋有好多方法，我哋可以嘗試去幫自己。我哋呢樣嘢唔係話永遠都會係咁嘅咁樣，咁所以呢個裏面咧，希望你喺佢身邊嘅時候帶一啲光去到佢嘅生命裏邊，佢就有勇氣可以去逐樣去試下啦，同嘅方式方法。啱啱所講啦，我哋真係唔好去表示到對於呢種諗法好鄙視啦、好教訓啦，或者甚至乎同佢去爭拗應唔應該咁樣啊。呢啲都係避免嘅一啲方式嚟嘅。咁我諗相信即係大家都有即係呢一排裏面都多咗呢一方面嘅注意啦。咁當然啦，其實我哋都可以有啲方式方法去鼓勵下佢。啱啱所講，其中一個方法係除咗陪伴之外，我哋係帶佢去揾翻一個合適嘅幫助方法。嗱，其中一點咧就係，咦，你都可以問下佢，聽完你咁講，咁大壓力喎，你想唔想揾人傾下咁樣？咁呢個時間咧，你就可以同佢分享下，你知道一啲社區服務嘅資源，或者甚至乎一啲私人嘅服務。咦，我哋可以一齊了解下喎。我真係聽人哋講過有啲資料喎，我都可以 send 俾你喎嚇，我可以分享下。咁記住裡面咧就係，我哋唔好急，唔一定係嗰一時嘅。如果佢有個空間裡面，佢願意俾你去喺呢個切入點裡面，我可以做多啲。咦？不如我哋而家呢分鐘揾人傾多啲啊！其實呢個電話都免費㗎，我哋可以一齊打電話去你跟住然之後同佢撥通咗個電話，你讓佢有空間去傾訴你可以退出間房，你俾佢一個空間去傾。又或者，如果你知道，咦，佢係有呢一個面談嘅服務，有跟進嘅喎，咁你又可以及後去問下佢，咦，你好似聽講你嗰日係約咗輔導員喎，你覺得點啊？嗰日傾，或者你知道佢會唔會再傾啊？或者亦都鼓勵佢持續跟進嘅一啲面談，你都要記住去咯喎，咁樣。咁呢個裏面咧，其實我哋嘅陪伴咧，本身就已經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支持嚟啦。我哋記住俾翻啲空間。你面前去關顧呢個人咧，唔代表佢立刻係可以接受呢啲方案㗎。其實你要俾到佢有一個選擇，可能佢未必係呢一點，但係你哋亦都唔好當到係，咁係咪我就即係做得唔夠好咧？並唔係，可能佢未必係喺呢一點入面，佢想去接受呢一個轉變或者幫助轉行。每日都有唔同嘅步伐。好，咁呢度咧，我亦都有第二個情景啊！第二個情景，我諗尤其係喺最近嘅事件發生嘅時候啦，我諗有好多係度過緊哀傷嘅一啲家庭裏面發生嘅。咁我又交俾 Eno 可能去分享下第二個情景係點樣。係啊，Gloria，其實咧喺生活入邊啦，其實好多家庭或者朋友都可能會經歷過即係失去至親嘅時候啦。但係當即係可能喺呢啲時候咧，即係喺屋企裏邊咧，即係往往個環境可能都會變得好安靜啦，可能大家都唔係好敢講呢件事出口啦。即係有啲人咧，去面對呢啲事情嘅時候，就會忙住處理手續、照顧屋企人啦，令到自己完全冇時間停低去消化自己嘅感受啦。
有啲人就會夜晚一個人偷偷地去喊啦，因為驚俾其他屋企人見到啦，令到佢哋更加唔開心。咁一啲小朋友或者年青人咧，可能會收埋自己嘅情緒，即係扮堅強，話自己冇事啦。或者咧，佢哋有時咧就會成日匿埋喺間房度，即係唔想同人傾呢件事情啦。其實可能大家都會好掛住呢位離開咗嘅親人，但係都唔敢表達啊，因為驚自己講咗出嚟會令到其他人更加難受。係啊，Tracy，如果你係佢嘅朋友或者親戚咧，你會點樣幫佢啊？係啊，Eno，其實喺呢情況咧，我自己聽到或者喺呢個情況裏邊，我自己都會好驚，唔敢講出嚟啦。咁咧，我哋有幾個重點，其實我哋都可以留意下啦。每個人嘅哀傷步伐咧，其實都唔一樣。我哋咧有時會用忙碌啦去照顧其他人啦，暫時忘記一啲傷痛，或者咧去抑壓啲情緒，甚至咧係收埋自己。其實某一個方式係錯嘅，只係每個人咧都需要時間啦。咁第二咧，佢哋收埋情緒咧，唔係因為冇感覺，而係即係太愛對方啦，驚自己嘅情緒咧會成為對方嘅負擔。咁呢種咧其實係出於愛嘅保護，有時咧反而係令大家更加孤單。係啊，咁 Gloria，不如咧你都分享下，究竟喺屋企裏邊咧，我哋又可以點樣去表達自己咧？好啊，好啊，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情景，等我哋去再認識多一啲哀傷。頭先余醫生都有講一啲哀傷裏面，我哋自己無論身體或者一啲情緒嘅反應。嗱，咁呢度咧，我特登喺呢一頁裏面咧，我都放咗一個鐘擺喺度，幫大家去理解多啲。其實哀傷係一個乜嘢過程？鐘擺擺左擺右，擺左擺右。呢個就好似我哋哀傷裏面嘅一個過程咁樣，好多時咧，我 case 都會話俾我知，有時佢哋哀傷並唔係24小時都唔開心，佢有時會同我哋講，Gloria，我覺得今日又好啲啦，係今日又好啲，好似擺咗過嚟好嘅呢邊，不過過2日之後，我又擺翻過去好唔開心嘅一邊，因為我好掛住佢，哀傷就係一個咁嘅過程，有時你會喺唔開心裏邊。有時你又會出翻嚟冇乜事情咁樣，咁嗱，我又問下你哋兩位啦Eno，你覺得咧鐘擺裏面咧係點樣去停落嚟㗎？咁我諗鐘擺應該係要等佢慢慢，即係擺左擺右，即係自然地就會越擺越慢啦個速度，咁就會係咯，咁自然地可能擺多幾次，佢就會翻去一個中間嗰個位咯。冇錯，呢一個亦都係哀傷裏面好相似嘅地方。我哋有時因為呢一個係好親嘅親人，我哋成日生活裏面去同佢哋共聚咗咁多年嘅時候，會因為唔同嘅生活場景，我哋諗起呢個親人，可能有時諗起嘅時候，我哋就會好唔開心。不過咧，隨住時間慢慢過去嘅時候，我哋會發現，今年又到聖誕節啦。我諗起呢個親人對我係好重要，每年呢個親人都係同我咁樣過㗎。今年你諗到嘅時候，你會有一份傷心，或者你有個反應出嚟。你下年又到聖誕節嘅時候，你仲係會諗起，不過可能你個反應會有少少唔一樣。之後你又會再諗起，或者甚至乎你自己嘅人生，到你有下一代嘅時候，你都仲係會同佢哋講原來以前嗰位親人，我哋係一齊點樣過呢個聖誕節嘅。嗱，我哋要記住，哀傷就係咁，好似個鐘擺，慢慢，可能你每一次嘅幅度裏邊，可能會慢慢變細咗嘅。點解我哋成日同人哋分享就係話我哋哀傷裏面咧，要係一個安全嘅情景，我哋慢慢去釋放出嚟。比如話我哋同朋友去傾啦，比如話我哋同輔導員去傾啦，慢慢我哋俾呢啲情緒走出嚟嘅，就係我哋要讓呢啲鐘擺嘅力度揈下，等佢慢慢出嚟嘅時候咧，佢最後會點啊？佢最後會停喺中間。中間嘅意思係，唔係停喺永遠開心，同埋唔係停喺永遠唔開心，慢慢佢就停咗喺中間呢一個位置。咁呢一樣嘢，我哋自己都要去好清晰，或者甚至乎我哋身邊有一啲
經歷緊哀傷嘅朋友，我哋都讓佢知道呢一個好重要。如果我哋夾硬好似鐘擺咁樣，你用隻手撳住咗個鐘擺，唔俾佢揈，撳住喺一邊，咁會點啊？嗱，咁講啦，如果你個狀態好啲嘅時候，佢咪可以停咗喺一邊咯。但係如果你個狀態，我又翻工啦，我都有其他嘅壓力，你嘅狀態唔好嘅時候咧，一個鬆手會點啊？即刻揈去另外一邊咯，係咪啊？咁嗰陣時咧，就係好多人走翻嚟同我講，Gloria，我好驚啊！嗰次咧，我以為自己過咗幾個禮拜，我冇諗咁多，我甚至乎以為自己過咗半年，我完全冇嘢。但係突然間，哇！又經歷呢個場景，架巴士經歷過呢一個位置嘅時候，我又諗起一個揈落去嘅時候，我好傷心。呢個時候可能突如其來嘅一個揈咧，就會令到你哋嚇親啦。如果你哋喺安全嘅情況底下，俾佢慢慢去釋放出嚟咧，可能又會冇咁得人驚嘅。第二個重點，我都想去講嘅就係話，哀傷有時咧係唔係非黑即白㗎。我哋同呢一位親人裏面，可能我哋有個好複雜嘅情緒連結㗎。係啊，呢個親人離開咗我哋，我好傷心。但我傷心之餘，其實本身我同呢個親人關係唔係咁好㗎。我哋有好多誤會，我哋有好多鬧交，呢一啲傷口咁多年嚟嘅相處都係真實嘅。所以咧，我哋去經歷呢個哀傷嘅時候咧，就變得顯得複雜。我哋有時可能甚至乎我哋會嬲呢個人，或者甚至乎有啲屋企人唔俾我咁傷心，因為我另外一個屋企人好憎佢嘅嚇，佢唔俾我去悼念佢嘅，呢啲情景都會有嘅。咁我哋就要留意啦，我哋身邊嘅人可能都係經歷呢一啲嘅，佢個情緒裏面可能會好反覆嘅喺裏面。咁啱啱都阿 Tracy 都有講啦，其實每個人經歷嘅哀傷腳步係唔一樣嘅。我哋來來回回，亦都有自己嘅進程喺裏邊。咁當我哋遇見一啲哀傷嘅人嘅時候，我哋有一啲技巧又可以去注意啦。我哋可能有時只係一個安靜嘅陪伴，就好似一個咧你嘅老朋友，你識咗佢好多年，佢有呢個情緒嘅時候，你就靜靜咁喺佢身邊坐低陪住佢嘅啫。佢想喊，你又陪住佢咯。佢唔想喊，甚至乎佢唔想講，其實佢想坐一陣安靜下都可以嘅。每個人有唔同嘅方法去應對，佢自己嘅感受都好重要。佢好錫其他嘅屋企人，但係佢嘅感受都值得被關顧嘅。可能大家有時係唔識得點樣開口講嘅啫。你好驚你嘅情緒影響到其他人，但係有時我哋表達出嚟嘅時候，可能會令到屋企人形成一個空間，係一個大家支援嘅空間啦，係咪？咁嗱，我哋記住，有時咧喺家庭裏面啦，甚至乎特別係整個家庭，我哋都度過緊呢一份哀傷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有啲家庭嘅約定喺度嘅。比如話係，我哋都可以鼓勵，其實喺家庭入面每一位嘅情緒都應該被允許同埋接納啦。如果可能喺呢個飯台裏面。其實原來突然間你諗起一啲嘢，你有一啲情緒嚟到，你好思念嗰位親人嘅時候，其實你可以有個空間，你可以行開個飯台，你唔使喺個台面度忍住喊，你可以去離開一陣，翻入房度，可能我處理咗自己嘅情緒，我唔一定係要解釋我而家要處理情緒啦，或者全家而家就要不如一齊停咗唔好食飯啦，因為我喊緊，其實都唔使嘅。容許佢個情緒有一個空間喺度，我哋尊重嘅。可能我哋及後嘅時候，先至去睇翻嗰位親人。咦，係喎，頭先你係咪都有啲情緒啊？有冇嘢想傾啊？我哋尊重佢哋情緒表達嘅一個需要，唔係話每人都要咁樣表達，但係我哋都減少一個我哋需要扮冇嘢嘅壓力喺家庭嘅空間裏面。我哋會一齊哀傷。但係我哋都會一齊復原嘅，因為好多人都會問我我咁樣喊唔開心，會唔會拖慢咗其他人復原嘅一個進度咧？但個事實其實係，如果大家一齊去分享或者表達一個情緒咧，其實反而唔會令到個情緒更加差嘅，因為裏面咧大家可以喺個空間裏邊有個連結。原來我哋知道咧，唔係單單係我一個人孤獨咁樣去面對呢一份情緒，
就算呢個痛苦係好經歷，即係唔係一個好嘅經歷，好痛苦，我哋都唔係一個人嘅事嚟嘅。我哋可以喺適當嘅時候，可以一齊去懷念下逝世咗嘅親人，或者我哋如果有一啲嘢想一齊去做，喺適合嘅空間裏面，及後我哋想做一啲一齊去紀念呢位親人嘅事，我哋都可以一齊去做，唔係一定要壓住自己嘅情緒，大家嘅情緒係可以被其他人去支援嘅，呢一個都係好重要。咁創傷之後啦，其實咧都可以會有一啲成長喺度㗎。我哋咧呢個裏面咧就叫創傷後嘅成長。有時你可能會發現經歷完之後，個人會有改變啦，可能更加珍惜咗同身邊嘅人嘅關係啦。你可能比你想象之中更加有能力啦。你可能會及後幫助一啲係經歷緊好似同你差唔多事情嘅人，佢哋你可以幫助佢啦。願意去反思生命裏面有冇其他嘅啲優次啦。我哋要記住，就係好似呢一幅圖咁樣，隔離有兩個圓圈，有一個係黃色嘅圓圈，黃色嘅圓圈上面有好多凌亂嘅雜線，好似我哋正正喺度經歷過創傷、個痛苦、哀傷嘅過程咁樣，好亂嘅，入面一團糟。我哋覺得呢一樣嘢係我哋而家承受唔到噶啦。好似我哋個圈咁，黃色個圈呢個完全籠罩住，可能呢個係某一啲人現在經歷緊嘅狀況。我哋記住，我哋復原成長並唔係我哋就忘記咗件事，我哋唔係要好似喺梳理到個圈上面嘅一啲凌亂嘅線變翻做整齊，唔係咁樣，或者唔係抹咗上面嘅線，而係下面嘅嗰幅圖喺個綠色嘅圈入面，我哋個圈大咗。我哋喺呢個過程裏面，我哋可能去學識咗點樣去承載呢一啲經歷，然後呢啲經歷可能唔會喺我哋身上面抹走噶啦，但係我哋可以用啲第二啲嘅方法，好啲嘅方法去承載佢。我哋同呢啲哀傷係可以並存嘅，我哋唔使好快咁樣逼自己，我哋快啲去成長啦。呢個係自然發生嘅事。就算傷口留低嘅傷疤，其實呢啲都係你經歷過、存在過嘅記憶。咁呢個我哋都可以同身邊嘅人去分享。合適嘅話，我哋可以鼓勵佢哋去可以試下同屋企人講佢哋嘅感受啦。或者其實就算其他屋企人唔係第一個講，可能係佢哋未必識得表達啫。你都可以去試下凝聚大家去表達感受，俾啲希望佢哋。呢一個哀傷啱啱表達係可以有復原嘅。我哋就算而家自己去幫自己，自己幫身邊嘅人，力量可能唔係好夠，咁我哋可以喺呢一啲時間裏面揾啲專業嘅幫助啦，都唔係永遠㗎，係咪？我哋要記住，每個人有自己嘅腳步，唔使強迫就夠㗎啦。咁嗱，我哋呢度仲有第三個情景嘅，咁我哋又交俾 Enoch 去分享下先。係啦，咁我咧就有個朋友，佢叫阿欣啦。咁佢幾個月之前就經歷咗一場意外喎。咁喺意外當中咧，佢就失去咗一位真係好親嘅家人啦。咁一開始佢就好傷心，成日都喊，咁都正常嘅。但係咧最近佢就即係開始有啲唔同咗，咁佢又開始冇乜點喊啦，但係成個人開始就好攰好攰咁，即係開始即係 message 佢啦，佢又唔覆機啦。咁約佢出嚟玩咧，佢又話唔想出街喎。咁有一次咧，傾傾下偈嘅時候咧，佢就講咗一句嘢，講咗一句話咧，就令到我好傷心啦，好擔心啦。咁就係話咧，佢覺得有時咧，如果冇咗我咧，屋企人即係會仲過得好啲，即係起碼唔使擔心我啊。咁仲有我留意到佢開始咧，將以前好珍惜嘅嘢，即係送俾其他人，即係例如上次佢將佢最珍惜、最中意嗰隻手錶咧，就送咗俾佢細佬。咁我就覺得有啲驚，因為我唔知佢係咪諗緊一啲嘢，即係咁我又唔敢問喎，咁驚問咗咧，就反而令到佢即係諗嗰樣嘢就會更加諗得多啦。咁喺呢個情況下，究竟 Tracy 我應該點做啊？係啊，Enoch，我都聽到你好驚啦。喺呢個情況，其實真係唔知點樣開口噶。首先咧，我想講咧，你留意到呢個信號咧，已經好重要啦。好多人咧都會覺得自己係咪諗多咗就算數啦？但係你冇啊，你願意咧去了解點樣幫佢。
咁其實喺呢個情況咧，我哋都有幾個地方可以注意啦。第一咧，阿欣佢講到話冇咗我屋企人，其實可能好過啲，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信號。咁呢一類我哋即係可能會聽到佢好無助啊，好冇希望表達咧，其實就代表佢可能係覺得自己係其他人嘅負擔啦。類似嘅説話咧，仲可以包括呢個世界咧唔會有人再幫我，冇出路噶啦，死咗就可以解脫。第二咧，當阿欣咧將佢珍貴嘅物品咧去送走，其實都係一個要留意嘅行為信號啦。其他行為信號咧，仲包括可能好趕住去完成佢自己嘅個人事務啦，例如交代佢保險嘅細節啊、銀行嘅一啲安排。性格上咧，可能會突然間轉變，飲食、瞓覺嘅習慣咧都可以有啲改變㗎。所以有時候咧，一個人由好低落，突然間變到好平靜，其實都係一個信號。第三咧，好多人好驚去直接問，令對方好似諗多咗，或者咧會中咗一個呢個自殺嘅念頭落去。但研究就話俾我哋聽，事實唔係咁嘅，直接關心咁去問咧，反而可以打破對方嘅孤獨感啦，俾佢知道咧，原來係有人關心佢，有人願意聽。最重要嘅係咧，如果對方真係有呢個念頭咧，佢係唔需要自己去獨自承擔啦。你嘅角色咧係陪伴啦，同埋連結一啲資源，唔係自己做晒所有嘢嘅。係啊，Gloria，不如你都分享多啲，我哋點樣可以辨識呢啲危機信號啊？我哋點樣去問同埋回應啊？好喎，係啊，其實我哋一路以嚟咧都收到好多類似嘅問題嘅。咁啱啱啦，姚醫生裏面咧佢都有分享到有一啲特徵裏面信號咧就係、我哋都要留意下啦。啱啱你哋都分享咗好多嘅，咁我就一一咁樣再去講啦。啱啱所羅列出嚟嘅都喺個嗰個報警裏面可以見到啦。咁嗱，我諗咧我哋分享翻咧就係、首先啦，好多人都有一啲迷思嘅。其實我哋都會好驚，如果我問佢係咪真係有自殺念頭，其實會唔會明明佢都唔想，冇諗過，但係我問咗佢就去做咧咁樣。咁其實咧仲大件事喎咁樣。不過研究裏面咧真係話俾大家知，其實一啲被關心嘅人，你問咗佢，佢係反而覺得有個宣洩嘅渠道。因為咧喺呢一類嘅情景底下咧，有時佢哋喺裡面係諗咗好多，佢哋諗咗甚至乎係一啲傷害自己嘅一啲方式啊，一啲情景啊，可能日日夜夜佢哋都喺度係咁喺度諗㗎。咁但係如果有一個身邊嘅人原來發現到咧，往往甚至乎我哋自己去接觸一啲 case 嘅時候咧，佢最後咧都會係反而多謝返我哋原來你有留意到我係咁。原來我唔知點樣同人講，但係你今日問我，我就有個機會可以同大家講咯，咁啊。咁其實呢啲情況裏面咧，往往係幫助到受到情緒困擾或者甚至乎有自殺念頭嘅人嘅。咁當然記住啦，我哋問嘅語氣，我哋唔係去審問，我哋俾對方一個關顧，甚至乎我好多情況底下，我問嘅時候咧，佢哋都會靜咗嘅。嗱，我哋唔好驚個沉默。佢可能需要一啲空間，先至有嗰個勇氣去講到。我試過有一啲 case 裏面咧，佢甚至乎係整整地沉默咗10幾20分鐘，但係去到後面嘅時候，佢就真係係啊，其實我好困擾喎，我有諗過。咁呢啲我哋能夠將裏面講唔到出嚟嘅嘢，我哋擺喺台面度去處理咧，其實已經係一個大嘅一步嚟㗎啦。嗱，咁我哋都去留意幾個方式啦嚇，我哋去陪住對方啦，我哋可以去多謝佢，我哋分享啦，因為喺呢個裏面有好多信任，先至會同你講。你可以讓佢知道啦，你唔係一個人嘅，其實我可以陪住嘅，以及你可以同佢講原來你係一個咁艱難嘅時間裏面咁耐，你其實已經好堅強，你好叻㗎啦。但係你今日同我講之後咧，我都可以同你諗下一齊去度過嘅。你可以陪伴啦，唔係一啲時間裏面會成日俾佢去獨處啦、聆聽啦，唔係急住俾建議嘅。有危險嘅時候，當然去到嗰個地步，
原來你知道佢真係企咗喺個天台頂啦，或者佢喺海邊。當然我哋有即時嘅危險，我哋都要去急症室，或者我哋都要去報警處理，因為我哋唔想見到呢啲情況出現。但係同時間，我哋都俾一啲希望嘅，讓佢知道其實自殺傷害自己唔係唯一可以做，我哋有其他嘢可以再試下嘅。比如啱啱所分享嘅，有呢啲社區資源，原來有呢個熱線嘅，你不如打電話去同佢傾下先啦。如果你覺得唔好傾嘅，你唔使再親身見佢噶嘛，你可以去試下先嘅。記住，我哋做身邊嘅人咧，你嘅角色係陪伴同埋連結，等佢覺得佢唔使獨自去承擔呢一件事，咁就已經係一個好好嘅呢個情況。嗱，咁當然啦，而家羅列咗喺個熒幕上面都有一啲熱線，亦都有我哋自己打數嘅一個熱線喺度，亦都可以透過 WhatsApp 去連結我哋啦。呢啲都係一啲社區裏面嘅資源嘅。咁但係當然啦，我哋要記住嗰樣嘢就係話，有時咧我哋去照顧人之餘咧，其實我哋自己都要去照顧自己嘅。我唔知喺過去呢2個禮拜裏面啦，你哋去幫忙關心身邊嘅人嘅時候，有時都覺得我都好疲倦啊，我都好疲累啊，有一啲狀態可能都會出現嘅喎。可能你會覺得好猛啦，冇咁有耐性啦，有時覺得好攰啦，瞓醒第2朝嘅時候，好似冇瞓過咁喎，或者覺得個身緊晒嘅。咁其實呢一啲咧，可能都係一啲身體嘅狀況，話俾你知，咦，你都要去關顧下自己喎。我自己都分享一下喺過去嘅呢一啲時間裏面，提供支援去前線去照顧其他人嘅時候。其實自己都嘅情緒都好衝擊㗎，甚至乎喺我哋今日去分享啦，好少了解究竟點樣照顧人哋嘅情緒嘅時候，原來我有時都發現咧，我自己係唔夠時間去照顧自己嘅。直到原來我哋嗰日裏面有一啲空間去傾談，原來嗰日我同先生一齊祈禱嘅時候，先至發現，我就一眯埋對眼，我自己就哭成淚人。原來我都有好多情緒喺裏面，我自己都要照顧自己啊！發現原來有空間被陪伴底下，之後我又覺得自己好返好多啦，甚至乎有啲膊頭裏面好緊嗰啲感覺咧，可能都會冇咗嘅喎。有時情緒都影響我哋嘅身體嘅。我哋去照顧自己有好多方法嘅，你可以揾一個空間啦，俾啲時間自己啦。可以揾人去傾訴啦，甚至乎有時你自己覺得我幫人之餘，其實我都需要一啲幫助。其實喺最近呢啲時間裏面，我哋都收到一啲專業嘅人士求助，可能係一啲社工接觸前線嘅時候，佢可能都有一啲自己嘅情緒喺裏面。接觸得多嘅時候，自己都要照顧下自己，幫人哋。永遠你記住，你係陪伴者啫，你都唔好去獨自承擔一切。而你都要記住啦，如果我哋自己想去幫人嘅時候，即係好似俗語所講，其實我哋都唔可以用隻空嘅杯咧去斟杯水俾人，你倒唔出其他嘢出嚟。所以我哋自己咧對自己身心嘅關顧咧十分之重要。咁頭先咧，姚醫生都分享咗好好啊，一啲照顧自己嘅方式方法啦，係咪？維持翻一個好好嘅自己生活裏面嘅作息啦，呢一啲都係一啲好重要嘅。咁我都稍稍去總結下啦，今日裏面嘅分享，我哋記住啦，我哋去聆聽同埋同理咧，其實係用個心嘅，我哋嘗試去了解下，俾對方感受到佢哋嘅感受感覺係被明白㗎啦。我哋去主動關心啦，頭先姚醫生講咗好多信號喺度嘅。留意下身邊嘅人有冇呢種情況出現咧？特別係提到有一啲情況裏面，咦係喎，可能佢以往都有啲病史嘅，甚至乎以往裏面身體有啲狀況嘅。特別遇到呢個衝擊嘅時候咧，我哋都留意下，可能要俾佢多少少關顧同埋關心喺裏，可以溫柔咁樣去表達嘅。記住，我哋係幫佢連結資源啊嘛，係咪？我哋喺身邊陪住佢。可能佢未有勇氣踏出嗰一步嘅時候，你讓佢知道，
都係有人喺佢身邊裏面同佢一齊嘅。就算佢唔想行出嗰一步住，都可以。我哋等到你適合嘅時候再行出咯。我哋可以轉介啦，讓佢知道你唔使去獨自去承擔啦。我哋可以陪佢上去嗰個要輔導嘅中心裏面啦。我哋可以關顧佢你係咪有去到嗰個應診啊？咁樣。最後我哋自己記住照顧自己啦，你先可以持續去幫人嘅。我哋記住嗰樣嘢就係黑暗咧，可能係好漫長嘅，但係如果我哋大家肯去伸手拉住喺你身邊嘅人，終於有一日咧，我哋係去到嗰個光明，我哋越行越出嘅呢一樣嘢。咁我諗今日裏面就係送俾大家呢一個分享。咁我哋都睇下，咦喺嗰個今日嘅參加者裏邊。裏面咧就有啲時間係我哋啲問答環節嚟嘅，我哋都請翻葉醫生出嚟，又睇下大家會唔會有啲咩問題？聽咗咁耐嘅時候，嗱隨便喺嗰個chat room 嗰度，我哋可以打出嚟，我哋都睇到嘅嚇。嗱咁喺度等緊大家打緊一啲問題嘅時候啦，咁其實我自己私心咧係都有一啲問題想請教下葉醫生嘅，係我啱啱咧就都留意到啦，可能講嘅一啲症狀裏面啦，好多都係成嘅一啲症狀，有冇話如果去到細路仔嗰方面咧，特別係我哋所講啦，其實細路仔都有佢嘅情緒，而家資訊咁發達，喺唔同嘅角度裏面，佢哋可能都接觸到呢啲資訊，甚至乎受影響嘅人係佢學校嘅好朋友都唔定。咁喺呢啲情況底下咧，小朋友嘅一啲信號信息裏面咧，又有冇啲嘢我哋值得去留意嘅咧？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啊！咁就喺小朋友裏邊咧，其實咧佢哋嗰個承受嗰個壓力之後，或者承受創傷之後咧，其實佢哋嗰個症狀咧係可以同成年人係好唔同㗎。我舉啲例子啦嚇。有啲小朋友咧，佢可能喺嗰個創傷之後咧，佢唔知點樣去用嗰個語言去表達佢自己裏邊嗰個嘅創傷。咁於是咧，大家知道啦，小朋友咧佢平時咧就有啲時間。嗰啲時間咧，如果係我尤其是如果佢係喺度玩遊戲嗰個時間，或者同其他小朋友一齊玩嘅時候咧，我哋就可能會留意到有個轉變喺度。例如咧，佢呢個轉變裏邊咧，可能佢喺嗰個遊戲咧，佢咧係舉例一啲角色嘅扮演嘅時候咧，可能咧佢會係用咗一啲佢同創傷有關嘅一啲嘅角色咧去表達出嚟。咁就甚至佢可能話某一個人。佢咧係受傷喎咁樣，但未必會話自己嘅。咁然後咧，跟住佢就會話咧，嗰個傷咧影響得佢好緊要喎，佢喊喎咁樣。如果咧我哋作為成人咧，我哋喺嗰個過程當中咧，我哋都可以觀察得到呢啲轉變咧，我哋就要留意啦。可能咧係一啲地方咧，我哋係需要揾一啲嘅幫助，去幫呢位小朋友咧，去用一啲嘅方法，可以去表達到佢裏邊嗰個創傷嗰個嘅痛苦，因為其實小朋友亦都係有佢痛苦嘅感覺。咁當然啦，另外亦都有啲其他嘅例子嘅，例如咧，就有啲小朋友咧，佢係都會發夢啦，咁但係咧，當佢哋發完噩夢之後咧，佢哋未必會講到個夢境俾我哋聽。咁但係咧，佢會話俾我哋聽，嗰個夢佢好驚㗎，佢夢裏邊佢喊啊，喺夢裏邊佢發覺可能甚至係親人，啲親人係幫唔到佢等等。咁但係咧，佢個夢境嘅內容，佢未必講到真係同嗰個創傷嘅內容咧有直接嘅關係。咁我哋呢啲情況咧，都係一個警報咧。我哋要知道呢位小朋友可能需要有人幫一幫佢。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有小朋友咧，亦都可能咧係會喺佢嗰個本來可能已經係過咗嗰個，可能過咗小學嘅年齡㗎啦。咁但係咧，佢可能喺創傷之後咧，佢會好似行為上面咧回復翻去好似一個兩保時間，即係話咧，佢當時係細個嘅時候咧，嗰啲行為，例如啜手指例如可能佢根本已經係夜晚，佢已經唔需要攬尿片㗎啦。咁但係咧，佢可能咧喺創傷之後咧，佢調翻轉頭，夜晚佢有尿床嘅情況。咁呢啲咧都係咧我哋所講嘅一啲係佢嘅發展上邊咧，佢有啲嘅倒退嘅狀況出現。咁呢啲咧其實咧都係啲信號咧，小朋友咧佢呢啲階段咧，佢係需要有人幫一幫佢。好啊，都好多謝呢啲分享啊！就尤其係咧對住小朋友嘅時候，可能咧有時大家都會問下就係，咦，我唔知點樣同小朋友去分享
呢啲事情啊，或者就係、我唔知點樣同佢哋去 check in 翻，咦佢哋個經歷呢個創傷嘅時候，佢哋係點咧？咁樣係啊，都會唔會有一啲分享可以講下咁樣啊？好啊，其實同小朋友咧，我諗嗰個去傾偈啦，咁咧就係同我哋同大人傾偈係好唔同嘅方法。咁頭先我哋提過咧，就係嗰個用一個遊戲嘅方式。咁其實咧係同小朋友咧，我哋咧係直接同佢去傾咧，關於佢創傷嘅經歷咧，佢好難用言語表達出嚟。咁所以我哋用嘅方法咧，可能多咗用一啲可能係有啲遊戲啦、玩具啦，甚至咧有時咧係畫畫。即係用嗰啲藝術嘅方法咧，一啲表達嘅方式，希望我哋可以表達佢哋心裏邊嗰個嘅創傷同埋痛苦。咁另外咧就係其他嘅方法咧，我哋都可以係可以係揾埋佢嘅父母一齊。有時咧，因為咧喺父母係在場嘅時候咧，好多時咧小朋友咧佢有啲唔同嘅行為嘅表現。佢咧甚至係可能會係更加容易嘅表達佢平時嗰個嘅。即係佢曾經感受過嗰個創傷嗰個痛苦，咁我哋咧就要有時喺嗰個過程當中咧，我哋係小朋友咧都可以有心理治療，咁亦都可以咧係會係呢個心理治療過程當中咧係會揾埋佢嘅父母一齊，或者佢嘅照顧者一齊，咁嘅時候咧，我哋做嗰個心理治療咧，有時咧就會用啲做得到，同埋係甚至時間高配。係啊，冇錯。我諗喺好多嘅經驗裏面啦，屋企人點樣帶出創傷，點樣帶出哀傷嘅呢個過程啦，俾小朋友去認識啦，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一個重點嚟㗎。有啲小朋友嘅表達裏面咧，甚至乎會覺得話呢個過程啦，其實係好多人驚㗎。喺佢哋表達嘅畫畫裏面咧，係好似一啲怪獸啊，好黑暗啊咁樣嘅。咁但係呢啲咧，其實都影響緊原來佢點樣去睇，比如話死亡啊，或者哀傷啊呢個過程嘅有好多時咧，亦都會發現咧，原來我哋特登去攔住咗小朋友，唔俾佢去接觸，我驚佢嚇親佢啊咁樣，咁反而咧就係令到小朋友咧，佢未必有一個空間去悼念翻嗰個逝去咗嘅親人啦，或者呢件事嘅經歷，其實佢哋自己都有個感受喺裏面，佢哋都要去經歷同埋去整理一下噶嘛啲感受，咁所以呢啲狀況裏面咧，其實都好重要。冇錯。好咁都有其中有啲朋友仔咧就想問下，就係話本身都有一啲瞓覺嘅問題，亦都係食一啲安眠藥嘅，咁但係喺事後就發現，咦好似嚴重咗喎咁樣，咁究竟係咪試下褪黑色素啊？或者係一啲安眠藥咁樣咧繼續去食？咁呢方面唔知葉醫生有冇啲睇法啊？好啊，睡眠咧其實咧係我哋嘅好朋友嚟嘅。首先我哋要記住，即係睡眠本身咧係我哋嘅生活嘅一個不可或缺嘅一部分。咁所以咧我哋對睡眠咧，我哋其實係要好好地咁呵護我哋嘅睡眠。咁所以咧就食藥咧固然啦，即係如果係其中一個方法，我哋係可以即係幫到睡眠。咁但係咧呢個係好多人都會覺得食藥咧係咪一個自然嘅方法咧？食藥係咪一個長期可以用到嘅方法咧？咁其實咧我哋當然鼓勵咧就係咧。首先第一步咧就係即係唔係用到呢個食藥物嘅，首先用翻咧就係我哋點樣去令到我哋嘅睡眠咧能夠回復翻我哋本來我哋每一個人本身有嗰個節奏，即係話咧呢個係我哋嘅生活睡眠，或者更加直接啲咁講係我哋嗰個醒覺同埋睡眠嗰個節奏咧，我點樣回復翻咧？呢個反而係更加重要。咁我哋咧一啲唔係藥物，舉例唔係藥物嘅方法啦。其實咧就首先我哋就要喺嗰個生活上咧，我哋咧可能有啲嘅調整嘅例如啲咩咧？例如舉例，大家睇到我哋而家喺呢度做呢個直播咧，其實咧好光嘅我哋有好多光線喺度嘅。咁其實咧，當我哋係日頭嘅時候咧，當我哋接觸到陽光嘅時候咧，我哋嘅腦裏邊咧，其實咧就會分泌少咗褪黑激素。少咗褪黑激素之後咧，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呢個信號咧就會話俾我哋聽，我哋當時我哋要清醒咁嘅時候咧，我哋就盡量就唔會瞓覺嘅喺日頭嘅時候。咁但係咧到夜晚咧，當黃昏嘅時候咧，當光線少咗嘅時候咧，我哋咧其實咧就會係即係嗰個腦裏邊嗰個褪黑激素咧就會分泌多翻出嚟咁然後咧就會有個信號俾我哋就知道咧，
我哋係要睡眠啦，差唔多時間㗎啦，要休息㗎啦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我哋人本身嗰個嘅正常嗰個嘅一個規律。咁所以咧，大家從呢一個提示咧，其實你都想像到啦。其實第一樣嘢咧，我哋如果要睡眠咧，有翻我哋呢個節奏咧，其實喺嗰個光線嘅控制方面上邊咧，其實係都好重要。即係話咧，譬如我哋家居環境裏邊咧，呢個第一樣嘢我哋要考慮個光線。我哋可能夜晚黑要到某個時間咧，我哋可能將啲燈要較翻暗一啲啦。另外咧就係手機、屏幕、電腦等等咧，呢一啲咧，我哋如果能夠喺睡眠之前咧，可以大約啦，我諗係1個鐘到啦。我哋咧係盡量咧避免我哋即係睇手機啊、睇屏幕啊等等嘅一啲嘅電子嘅嗰啲嘅產品嘅時候咧，呢個會幫到我哋嗰個睡眠好多。咁另外咧就係譬如溫度啦，都好重要啦。例如我哋喺即係我哋知道咧，當我哋個腦部咧係點樣係令到我哋知道要睡眠咧，就當我哋嘅體溫咧開始由一個暖嘅溫度慢慢下降，其實呢一個趨勢咧就會幫到我哋咧係入睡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能夠喺入睡之前咧，如果有機會將我哋係舉例係沖一個暖水涼啦，令到我哋咧係能夠將個體溫咧係提升翻少少。咁然後咧，到我哋沖完涼之後咧，我哋嗰個體溫咧出到去咧，就會開始慢慢下降咧。咁呢個趨勢咧，呢個感覺咧，其實咧會幫到我哋個腦部咧，話俾我哋聽而家係一個需要睡眠嘅時間咯。咁所以咧，呢啲都係一啲即係簡單啲嘅方法，唔係藥物嘅方法。好啦，頭先如果提到咧係藥物嘅方法咧，咁咧就自然啦。我諗每一個人佢個體質啊，或者係佢嗰個對藥物嗰個經驗咧，可能都有唔同。好難一概而論咧，就話咧而家係咪應該食某啲藥？因為如果要講到食藥嗰個嘅建議咧，其實咧我哋好注重咧就係咧係好個人嘅，即係要見過嗰位人士，見過佢咁，然後我哋睇埋佢嘅病歷啦，佢食藥食咗幾耐啦，以前食過啲咩藥啦，甚至試過啲咩方法去幫助睡眠咧，然後我哋先至做到個判斷咧，究竟可唔可以咧繼續食某啲嘅藥物？好啊，咁我諗係啊，我都分享下啦。裏面就係其實都有好多唔少嘅 case 裏面啦，係因為瞓覺嘅情況啦，前來求助嘅。咁我諗咧我哋都去理解，其實我哋身體咧同埋我哋自己嘅心靈咧，其實都係連結埋一齊嘅。嗱，瞓唔到覺、瞓唔着裏面咧，可能只係一個提示啦，話俾你知，好似係敲門話俾你知，咦，好似裡面有啲嘢喎，係啊，我哋可能要去處理一下喎。嗱，咁當然啦，每個人嘅情況咧有少少唔同嘅，咁我哋都可以咧甚至乎喺求助之前咧，我哋自己又去觀察下自己喎。比如就係話，咦，我哋原來瞓唔着嘅時候係乜嘢瞓唔着咧嚇？我哋係瞓得着嘅，跟住扎醒咗咁樣瞓唔着啦，定還是我哋碌嚟碌去啊，入睡唔到啊，都有唔同嘅原因嘅喎。嗱，我哋可能扎醒咗嘅時候，咦？個腦可能會諗啲嘢喎，咁諗啲乜嘢嘅咧？咁可能嗰啲嘢咧就係你最近嘅壓力源啦。可能呢啲嘢咧就影響緊你，令到你瞓得唔好嘅喎。會唔會係關工作嘅事啊？會唔會係關於某一啲關係啊？咁你都去留意下自己，咦，係咪呢一方面其實呢一排對我造成咗一啲壓力，影響緊我嘅休息咧？呢一啲方面咧都係幫助，甚至乎你及後嘅時候咧去揾呢啲專業嘅幫助嘅時候，你都俾一啲提示，因為咧你係一個最清晰同埋了解你自己嘅人嘅呢方面裏面咧，可以多多不妨做少少功課先咁樣。咁呢啲係其中之一啦。咁另外我哋可能揾到一啲壓力源之後，可能我哋自己咧又去諗下喎，咦，係喎，呢一啲可能係我哋壓力源嘅時候，我哋有啲咩情緒嘅反應出現咗咧？會唔會係裡面我有好多嘢好擔心啊？或者裡面我有一啲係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嘅地方，究竟係乜嘢影響緊你？可能會影響你嘅情緒，導致到我唔可以平靜咁樣再入睡翻咧。咁呢啲咧都係一啲方向，讓到我哋可以去處理嘅。係，哇，好。咁有一條問題咧，就係話咧係都好關於藥嘅喎，就係咧呢個叫做 Z drug。咁 Z 就係即係 XYZ，即係英文字母最後嗰個字母 Z drug，同埋咧呢個 Ativan ATIVAN
呢兩種藥咧究竟有咩分別咧？咁樣 OK，呢兩種藥咧其實咧係有分別嘅。咁咧就Z drug 本身即係一種相對嚟講咧係新少少嘅一種藥嚟嘅。咁但係都用咗好多年㗎啦。即係我意思係相對起另外嗰隻 A 條。咁咧就兩隻藥咧，其實咧都係屬於係比較令到人咧係有機會快少少入睡啊！呢個就係佢哋嗰個嘅作用嚟嘅。咁咧就Z drug 本身咧就都係一種咧係會令到我哋咧係會有少少依賴嘅，即係心理上啦嚇或者係其他方面咧都會有依賴嘅一種藥物。咁咧就而呢個Ativan 本身咧。亦都係兩隻藥咧，其實咧都有呢個即係類似嘅一種依賴嘅情況。咁咧就Ativan 本身咧就係我哋所講嘅一啲叫做benzodiazepine 嘅藥啦。我講英文啊，唔好意思啊。咁咧係即係呢一個 group 呢一種呢一個組別嘅藥物嘅其中一種啦。咁就係屬於短效嘅，即係話咧佢嘅效力咧係比較短啲。咁而 Z drug 本身咧。就有主要有兩種啦，咁嗰兩種咧亦都有少少佢哋嘅分別，咁但係咧佢哋嘅共通點咧就係咧，就佢哋都係會令到嗰個入睡方面咧係會比較快少少，咁所以咧就呢兩種藥咧其實都係比較係容易依賴嘅藥物嚟嘅，我想講翻咁所以咧如果我哋能夠嘅話咧，都希望咧係可以將呢兩種藥咧嗰個份量啊，或者係嗰個食藥嗰個次數咧，如果能夠減輕啲就會好啲啦。或者咧係食藥嗰個時間，我哋盡量咧唔好太長，盡量咧係一個短啲嘅時間之內食過隻藥，發覺幫到咯喎，咁然後跟住咧如果得嘅話咧，就可以慢慢咧將佢減翻佢，希望我哋唔使食咁多啦。呢個就係我哋普遍咧對於食幫助睡眠嘅藥咧嗰個嘅原則，同埋盡量咧就用翻一啲如果能夠嘅話，用一啲用藥物嘅方法咧，有時就會對我哋嘅健康會更加好啦。好喎，就住唔係用藥物嘅一啲方式咧，其實我都想分享下。喺過去疫情嘅期間裏面啦，我都接觸唔少嘅 case 啦，因為有好高嘅一個情緒困擾或者一啲焦慮嘅狀況出現咧，導致到佢哋有瞓覺瞓唔着、瞓唔到嘅一啲情況嘅。咁其實咧，我都一樣都要鼓勵佢。咦，我哋可以試下去用其他嘅一啲方式方法幫助我哋去放鬆喎。比如我有一個 case 裏面咧，佢就去學整蠟燭啦咁樣。佢本身咧都有啲顧慮嘅，即係覺得整蠟燭又好似要啲材料費啊咁樣，咁 Gloria 應唔應該去啊？咁我都係鼓勵佢。咦，如果你覺得喺嗰個專注當下裏邊可以幫你放鬆到你哋自己嘅情緒嘅話咧，咁你試下去做喎。咁於是咧，佢就整咗好多蠟燭啦。到最後咧，我哋去完呢一隻 case 嘅時候咧，佢都影咗張相俾我睇，係佢成間房裏面咧都係擺滿咗蠟燭嘅，但係佢就好開心啦，因為呢一個愛好裏面咧，就幫助到佢去調節到個情緒，然後咧就讓佢可以瞓翻個好覺，幫助到佢。我亦都有其他 case 裏面咧，佢做嘅唔係整蠟燭啦，可能佢做嘅係編織。佢都同我講原來佢有情緒困擾嘅時候，佢好緊張、好擔心嘅時候咧，我就會去做個編織。可能我做個幾兩個鐘嘅時候，我都唔覺個時間嘅流逝。呢一啲其實都係啲好好嘅方式方法，借鏡俾你哋去讓身邊嘅人又去試下。我咁嘅分享裏面唔係話原來整蠟燭或者編織係一個最好嘅方式方法，但我鼓勵你哋向身邊嘅人都傳開去係，其實佢哋係可以去試下。你試下唔同嘅方式方法之後，你就會知道邊一樣嘢係對你最有幫助嘅。有啲人對佢嚟講，運動係最好嘅；有啲人對佢嚟講，咦，原來我去種下花係最好嘅。你有你自己嘅一啲方式方法，最緊要嘅咧就係你唔好絕望，繼續去嘗試，慢慢嘅時候咧，總係會揾到一啲方式方法去幫助到你而家嘅狀況。好啊，咁我見到咧 chat room 上面就差唔多啦，今日嘅時間都係啦，咁我諗我哋都係再一次啦，好多謝宇生今日同我哋嘅分享啦，係啦，係啊，同埋真係多謝線上今日你哋都嚟抽空參加嘅所有人嘅，咁樣好多謝你哋今日，咁我哋啱啱咧都見到啦，大家咧都有問話究竟會唔會有得可以再去睇翻今日嘅重溫啊？的確係有嘅，之後咧我哋就會擺上網，到時咧就再 share 翻俾大家咁樣，好唔好？好多謝大家今日參與，好，祝願大家平安健康，好，拜拜。多謝，拜拜。
拜拜。